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黃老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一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咁喺今日黃老師亦都唔例外，繼續嘅同大家分享有關於 Islam 嘅知識。咁喺今日我繼續嘅同大家分享有關於我哋每一個人對10件事的職責。咁喺今日我思想同大家分享係有關於我哋對天平上的職責。咩係天平？意思係講係我哋穆斯林相信喺後世裏邊有啲未見之物12日，意思講係其中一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天平。乜嘢係天平？天平就係我哋穆斯林相信係喺後世嘅一件未見之物。呢件未見之物去攞嚟做乜嘢嘅咧？就係去攞嚟稱我哋喺生前所做嘅一切嘅善惡。一切嘅事情，意思講呢個天平喺後世嘅時候，天平會出現喺我哋嘅眼前。右邊有一個稱盤，左邊亦都有一個稱盤。右邊嘅稱盤係稱每一個人喺生前所做嘅一切嘅善事，左邊嘅稱盤係稱佢喺今世所做嘅一切嘅惡事。若果右邊嘅稱盤重啲，咁一切嘅事情就會容易清算啲。但係若果左邊嘅稱盤重啲，意思講係喺世上做嗰啲惡事多過嗰啲善事咁係跟住落嚟嘅清算就會困難啦。咁我哋每一個人喺未進入後世之前，喺我哋未面對呢個天平之前，我哋喺世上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呢？第一樣嘢就係我哋一定要照顧好品德，因為有一段聖訓裏邊，聖人穆罕默德ศ็อลลัลลอฮุอะลัยฮิวะซัลลัม講喺呢個天平上冇一樣嘢比呢個好品德更加嘅重啊！意思講喺咁多嗰啲功修裏邊好品德喺呢個天平上稱嘅時候佢係最重噶。第二樣嘢就係我哋要克制我哋嘅怒氣怒氣嘅意思講我哋發嬲因為我哋睇到好多事件開始係發嬲嘅時候控制唔到就會嘈交、打交，甚至乎係嗰啲流血嘅事件。所以講第一樣嘢就係要時時刻冇俾呢個怒氣露出嚟要克制佢所以有一段聖訓聖人穆罕默德ศ็อลลัลลอฮุอะลัยฮิวะซัลลัม講當我哋發怒嘅時候我哋去攞小淨。點解呢？因為呢個發怒係來自惡魔嘅。惡魔係用咩創造嘅呢？係用火創造嘅。有乜嘢可以熄火呢？就係水啦。所以講，當我哋發怒嘅時候若果可以嘅話，最好攞個小淨，咁我哋嗰啲怒氣就會消散。跟住聖人穆罕默德ศ็อลลัลลอฮุอะลัยฮิวะซัลลัม講，若果我哋發怒嘅時候，若果我哋企住嘅就坐住啦，若果坐住唔得就蹦住啦。跟住對天平上嘅職責就係我哋要多紀念真主，意思講我哋要識叫咯，意思講我哋要多啲紀念真主，我哋口中時時刻紀念真主。Subhanallah Alhamdulillah La ilaha illallah Allahu Akbar。之後我哋多做呢個拜功，除咗一日午時嘅主名拜之外，冇忘記多啲做嗰啲所得順得副功拜。跟住落嚟就係我哋做每一樣嘢，我哋嘅舉意係虔誠為咗阿拉蘇巴諾達拉而做嘅，冇其他嘅目的，亦都冇其他嘅原因。當我哋做一樣嘢係為咗阿拉而做，咁喺阿拉嘅心目中係非常嘅有價值嘅。跟住落嚟係叫我哋，當我哋遇到災難嘅時候，記得我哋要忍耐，要喜悅阿拉蘇巴諾達拉俾我哋每一個人喺我哋生前所遇到嘅一切嘅災難，因為我哋相信一切嘅災難考驗係來自阿拉蘇巴諾達拉錫一個人。跟住聖人講，當一個人遇到災難嘅時候，甚至乎病痛，係代表阿拉蘇巴諾達拉消除你嘅罪過。阿拉喺今世消除我哋嘅罪過，好過喺後世消除我哋嘅罪過，因為後世嘅罪過比今世嘅罪過更加嘅嚴厲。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大家受益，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